而家咧接近 boarding time 啦，咁就係5點40分左右。呢個 trip 之前咧係本身係冇諗住同任何嘅 friend 講嘅，但係咧一啲比較我自己 squad 啦，又或者係有估到嘅人咧，我就同佢講。然後所以我今次嚟呢個 trip 咧都係有少少唔安心嘅，因為第一次咧去到咁遠啦，然之後即係比較落後嘅地方，即係我都大大話去過10幾個自己獨遊嘅地方啦，但係咧真係去到咁遠又唔識講嗰啲話啦，又比較落後啦，然之後仲要行山啦，係真係第二次，所以咧同埋啲裝備我全部都係新買啦，然之後又唔知適唔適應到高山反應啦，所以係有少少不安嘅。呢個Wanna clear a bottle of Cabernet. Wanna stay home, not even drink. Wanna get out of my own head. Wanna lay down, overthink. I wanna cry every tear I got. Put on a dress, be a stranger strain. Lock up this heart of mine. Wanna wear it on my sleeve. 呢間係咧，聽講係山區咧，都係可以收得幾好嘅。而家都去申請。啱啱咧已經換完呢個錢啦，我就係喺呢個 Telecom 嗰度換啦，唔係換錢，係整完電話卡啦。咁啱先喺呢個位咧仲未收到信號啊，所以我咧行出啲睇下我唔 OK，但係咧佢有電話號碼，咁所以我應該就嗰部車，因為佢要用咧尼泊爾幣去俾錢啦，咁所以啱先咧我就唱咗100蚊港紙，佢咧啱先嘅匯率係18.05咯，但係我唔知出面匯率點，所以我就係換得夠用我就算啦。好似港幣嘅兌換率咧都係18.47咯，所以我就決定咧上返去啱啱嗰度換多啲，因為我懷疑可能出到市區都係差唔多咯。上咗車啦，但係你啱先問咗司機揾咗好耐啦，因為佢哋原來入去嗰個位咧係要俾錢，所以佢就喺出面等我啦。即係我唔知啦，但係一路有人拗下嗰啲，然之後一路叫我一路走啦，然之後我就驚慌咁。後來係即係佢叫住我行過嚟啦，我見到佢電話同我個版面一樣啦，我先知道個司機係佢，先就上到車咁。然之後而家就去緊個 hostel 啦，但係而家已經時間係11點半咯，我希望12點前可以搞掂啦，應該會到 hostel， 但係可能要1點鐘先可以瞓到覺。What's killing me the most is knowing two things can be true. Wanna throw away your vanity. Wanna wear it to sleep tonight. Wanna wipe our slate clean. 早晨啦，而家咧係朝早嘅9點幾。咁琴晚咧我沖涼嘅時候咧係冇熱水嘅。因為佢係有兩種啦，佢上面咧有得淋嚟嗰種啦，同埋下面有個水龍頭開，你可以互相轉換啦。然之後發現喺上面咧持續咧都係唔會有熱水出咯，反而係下面水龍頭嘅話咧啲水會暖少少，但其實都唔暖嘅，係凍水嚟嘅都係。咁我就頂唔住咁凍嘅水啦，淋落嚟嗰啲。然之後我就咧開住個水龍頭踎低沖涼咯喺度。Wish I was one or the other. I kinda wanna hate you, but I wanna love you too. I wanna hold you close and let you go. 啱啱咧搞好我張 permit 啦，新波就出咗嚟啦。啱啱咧係其實都過程好快，因為朝早咧冇乜人等緊咧，我淨係填個表啦，然之後咧就交錢，就等佢咧。幫我入下啲資料啊，就簽翻張相咧，就攞到嗰個登山證啦。咁而家咧，我就去附近嘅一個咧，都有個杜巴廣場應該係。咁我就行過去咧，10幾分鐘左右，我諗住行過去一路咧就睇下個 City Walk 咁。Thank you. Thank you. 而家先好似幾鬆軟。 Wanna hold you close and let you go. 而家先好似幾鬆軟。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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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家先好似幾鬆軟。
但係咧嗰啲雪芳蛋糕嘅感覺， I kinda wanna hate you, but I wanna love you too. I wanna hold you close and let you go, find someone new. 咧係喺加德滿都嘅杜巴廣場啦。啱先喺嗰邊嘅入口咧，就見到咧係要俾呢個錢咧先可以入去啦。但啱先咧聽講咧有人咧係教其他人咧係由另一個位入咧，我而家就行咗個位入。佢話咧係一樣嘅，只不過係正路嗰度入嘅話咧就要俾500俾咯。咁我就試下喺第二度入睇下得唔得入到入去。咧 My mind's made up of two. What's killing me the most is knowing two things can be true. Two things can be true. Thank you。好熱啊！ Two things can be true. 我而家喺呢個路邊飲茶嘅概念，哇！好熱啊，真係。好香啊！試下咧飲落去食咧，會唔會好食啲？Wanna clear a bottle of Cabernet. Wanna stay home, not even drink. Wanna 我入咗嚟啦。我啱先咧兜咗喺後面入啦，然之後咧就大家衣咁俾我成功入到，俾人捉到。咁咧，但係其實咧我都唔係好知呢個位係咪就已經完全係晒佢嗰個杜巴廣場嗰入 lay 邊。 down, overthink. I wanna cry every tear I got. Put on a dress, be a stranger's dream. Lock up this heart of mine, wanna wear it on my sleeve. 見啲人咧會坐咗上嚟咧呢一個 temple， 然之後我就跟住坐上嚟，然之後喺呢個位咧睇落去景咧就會闊少少啦。然之後我會懷疑咧嗰一邊咧嗰個 temple 咧係可能係人家可以入去行嗰度多啲嘢睇，等陣就會去睇下。 Hate you, but I wanna love you too. I wanna hold you close and let you go, find someone new. And I wish it wasn't, but my mind's made up. 哇！好驚啲車咧係俾你距離10幾cm 嘅隔離咧經過咧係唔會避你嘅。然後咧，我而家就行緊咧呢度咧，我唔肯定咧佢後面呢一堆咧呢一啲係咪其實都係佢原本嗰啲 temple 嚟，即係佢而家咧係用咗嚟去做嗰啲賣嘢嗰啲地方咧。 What's killing me the most is knowing two things can be true. Wanna throw away your vanity. Wanna wear it to sleep tonight. Wanna wipe our slate clean. 嗌咗呢個咧係牛肉嘅麵條，仲有一個小菜。試下先。辣辣地，好熱啊！個湯有啲幾開胃。哦，呢個啲麵片係咁喎，原來。我啱啱咧嚟咗咧呢度嘅叫江南藥店咯，就喺隔離。啱先我諗住唱錢咧，因為聽講啲人話呢度嘅匯率比較高啦，但係因為佢淨係收人民幣，佢唔收港幣啦，所以我咧又要再揾其他嘅地方去唱錢啦。好在我琴日喺機場咧係唱得夠多都算，因為我發現出嚟嘅匯率係真係其實冇機場咁高添咯。因為機場咧我係唱到18.05咯，然之後但係我最到出嚟咧最多都係17.9幾咯，所以係機場換咧係其實反而仲抵啲。有啲似嗰個咧大佛塔咯，因為佢喺遠啲嘅地方咧都有一個咁樣嘅 temple 咧，你見到佢上面咧有對眼嘅，然之後嗰個就係圓咕碌嘅。嗱呢個咧都幾大，我覺得其實算。哦。 Two
我呢個位真係好靚啊！啲經山咁樣啦，然之後咧呢個大圓塔，然之後咧好多小朋友咧喺度咧玩緊，所以咧好多人係跑嚟跑去。同埋啱先我見到兩小朋友咧圍住呢一個圓塔咧喺度行啊！我記得咧喺大圓塔嗰邊嗰個大佛塔咧就係好似係許願嘅意思，代表我諗佢哋都應該係咁。我呢個已經係呢度嘅4點零鐘啦，咁咧但係我而家仲未啱先買齊啲嘢啦，買咗個 sleeping liner 同埋一個嘅 water purification tablet， 咁然之後而家先去緊呢一個tourist bus station 嗰度咧，我去買今晚 overnight bus 嘅飛啊！但係我覺得而家其實我已經有少少晏啦，咁所以咧，我希望我仲買到飛，應該買到嘅係個位咧，可能冇得揀咯。所以我而家咧就諗住行快啲過去先。係啱先喺度買咗巴士飛啦，佢係咧7點鐘出發嘅，然後就佢有個地址 send 埋俾我咯，然之後我有電話 contact 就係2乘1嘅，即係有一人個位。就我啱先其實佢話係1600蚊啦，但係佢最後係乜熱差我就1500咯。因為我今日晏啲等搭咧大巴去到 Pokhara 呢度，應該聽日咧佢話係5點鐘左右到啦，我就諗緊我應該要去之後住嘅 hostel 咧放低啲行李先。咁但係我原本係諗住咧唔請 porter 唔請街咁行嘅，咁但係我今朝早 pack 行李嘅時候發現咧，我帶嘅嘢其實唔係話真係好多啦，但係個人都好大嚿，所以其實我真係好難係帶一個細嘅書包去咯。咁我就一定要帶大嘅書包。咁請都唔係問題嘅，但係咧我又未咁夠錢喎，因為原本我預咧去我自己一直縮細塊咧，應該去咧應該12000嘅盧比應該差唔多啦。咁我就夠嘅，而家唱咗差唔多16000嘅盧比啦。但係如果我要再去嘅話，咁我即係我要再去唱前咧我先夠，因為佢3000盧比一日嘅porter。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就要唱多500、500-600嘅港紙先夠咯。我咧啱啱嚟咗一間嘅買生用品店啦，佢啲嘢勁齊全，同埋佢平好多咯，佢係明碼實價。我喺呢度咧冇帶登山用品嗰啲咧都唔緊要，因為周街都係呢啲賣登山用品店。同埋啱先我咪話嗰間咧好好嘅，係我見到網上嘅推薦嘅。佢係啱先我買咗個咧 sleeping liner 咧，咪話1200嘅，然後我發現咧呢度買咧係700，即係我都買過咗成倍咯。但係啱先嗰條街我問咗好多間咧，其實佢都係差唔多呢啲價錢，但係佢又平咁多喎，所以嗰個人係真係咧好老實咁做生意嘅。想問下我就，但係我已經買咗冇計。Can I get one this? Yeah. For here? Take away. 7點就已經過咗咯，係40分，即係30幾分嘅時候咧，已經打電話問我喺邊度，咁我有準備上車，所以我就點點過，然後佢一路都有時拍片啦，去到50幾分先真係落車，咁而家就即刻衝去巴士，佢就已經開車走啦。其實7點而家先7點02分啫，都算幾闊落嘅啫。你嘅腳咧係鬆動入去。